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特濃朱古力曲奇，今日同大家整一個大人細路都好鍾意食嘅曲奇餅喎。呢個曲奇好容易做，同埋朱古力嘅味道好濃嘅。我哋大家睇下個材料先。我哋就有130克嘅中筋麵粉，110克嘅無鹽牛油，1茶匙嘅雲呢拿精，1隻雞蛋，鹽就有半茶匙，黃糖80克，砂糖30克，發粉1茶匙。咁我哋仲有就係朱古力粉啦，就係30克，半碗嘅白朱古力粒，同埋一塊就係黑朱古力。材料就準備好啦，開始做啦。我哋搵個大碗啦。咁我哋首先就將啲室溫嘅牛油加咗個黃糖、砂糖、鹽，咁就係攪勻佢先。見到佢全部都攪勻咗啦，我哋就可以放一隻蛋落去啦。咁我哋要用中嘅速度啦，慢慢咁樣攪。你攪到佢全部溶埋一齊之後，會濺到淺色啲嘅。咁你就可以就係加我哋嘅雲呢拿精。我哋嘅中筋嘅麵粉啦，我哋就可以篩過放落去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加埋我哋嘅朱古力粉，一齊咁樣篩落去。跟住我哋就係咁樣攪勻佢啦。我哋用就係低嘅速度啦，慢慢攪。要將所有嘅粉都係全部都攪勻佢，最後放埋我哋嘅發粉。黑嘅朱古力我哋而家就將佢切粒，我哋可以就唔使跟佢嗰個形狀噶啦，隨便咁樣去切，有啲大有啲細咁都得噶啦。咁我哋就係將嗰個白朱古力粒就放咗落去咯，再加埋我哋嘅黑朱古力碎。哇！你睇下我哋嘅 cookie 幾豐富啊！好啦，我哋全部攪勻晒之後而家啲粉就比較濕噶，咁我哋就要將佢就係放落去個雪櫃度最少要雪30分鐘。雪好咗嘅粉團約莫就係100個 gram 咁就一個波咁樣，咁就隨意咁樣就放落去。如果你想整細啲嘅，亦都可以細啲，等佢口感好啲啦。我哋可以將啲朱古力咁就放上個頂度，焗爐180度，預熱15分鐘。咁我哋就可以將啲 cookie 放落去焗12到15分鐘。香噴噴啊！聞到濃濃嘅朱古力味，你就知你嘅 cookie 焗好啦。哇，好靚喎啲 cookie！我哋開嚿嚟睇下先。哇，好好味啊，好吸引啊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